大家好啊，又係小畫家同綠寶嘅節目啦。嗨嗨，我想講呢，原來我哋到而家都未有節目名喎。唔緊要啦，繼續錄節目先啦。好啦，繼續一個冇呢個節目名嘅節目啦。今個禮拜其實我哋只係會做一節嘅。係啦，咁原因大家可能都聽到我把聲啦，咁喉嚨有啲痛啦，咁所以就個聲都唔係咁好。我發覺呢，讀者呢其實好中意綠寶把聲嘅，所以呢，冇綠寶呢，我哋只能夠做一節啦。哦，咁又唔好咁講，我都會繼續努力做埋呢一節先嘅。咁呢個禮拜我哋都有好多事發生嘅。今個禮拜其實最好玩嘅就係小畫家眾籌啦，預售呢個阿叻公仔。冇錯，反應非常熱烈喎。本來咧，我咧都想用1個月時間咧，睇下籌唔籌到200隻嘅，因為如果有200隻嘅咧，個數就可以起動去做呢樣嘢。咁咧好開心啦，大家都支持，咁樣就只需要2日咧，就已經係好犀利啦。所以其實2日之後，我本來嗌咗停，但係仍然都有讀者喺度入數。但我想講唔好再入啦，而家入嗰啲係唔會計㗎啦。係啦，唔會計用呢個價錢買到啦。係啦，因為咧因為其實可能好多讀者未必明係呢個 concept 啦。其實綠寶都未必明㗎，係我解釋咗俾佢聽。其實呢個咧係用一個眾籌嘅形式去做呢件事嘅。咁樣咧就係咧因為嗰件事係未有實物啦，咁而係大家用一個信任小畫家嘅情況下去預購呢件事，所以佢哋係應該係有個優惠就會平啲。咁同埋小畫家亦都包郵費啦，咁樣咁跟住亦都會有小禮物啦，同埋每一個阿叻公仔都會有限量版證書啦，每一張我都會簽晒名啊，同埋會有嗰個獨立嘅 number 咯。咁然後因為係冇實物嘅，因為大家嘅支持啦，令到呢件事就能夠實行啦，所以到有實物嗰陣咧就會用正價而去賣嘅。係啦，咁因為起碼過200個 order 咧，證明我哋係可以有製作呢個公仔嘅成本啦，係咪？跟住之後咧就可以真係投入到生產啦。咁呢度成個過程咧，小畫家都會即係同大家披露啊，係咪？係啊，先講一講先，大家就話入咗數嘅讀者咧就話未收到我哋嘅回覆，咁因為咧我哋咧未得閒未睇，其實我哋收到你哋 email 有睇到㗎啦，但係咧因為咧我哋要 check 下你哋個入數嗰個記錄係咪核對係咪啱啊，即係入到數，所以咧就係我哋要花啲時間去做呢件事啦。大家都知道其實小畫家日頭係要畫漫畫啦，而綠寶自己本身都有佢嘅工作啦，咁其實我哋夜晚先能夠做呢件事嘅。係啦，咁我哋核對咗清楚啦，咁跟住咧就即係會投入生產啦，係咪？係啊，而因為weekend 咁我哋又掛住玩啦，咁所以通常都係 weekdays 做呢啲事嘅。咁其實小畫家已經聯絡咗做公仔嗰間公司嘅，咁樣因為 weekend 佢哋冇開啦，咁樣所以禮拜一我希望禮拜一佢哋會覆我，跟住然後我哋約個時間再傾，咁有啲咩 update 我就會 update 大家咯。係啦，冇錯，咁大家密切留意住 Facebook 啦。係啊，同埋做公仔都需時㗎，所以大家都要耐心等候啦。我問過做公仔公司啦，佢哋話通常做一個版咧，大約1個星期左右，然後咧就生產就要20日啦。咁小畫家就預多少少啦，因為我想可能要多啲時間執靚啲阿叻個樣啦，因為大家之前好多都見過同埋擁有過阿叻嘅之前第一隻公仔嘅限量版啦，咁所以今次佢哋都會有預期，希望至少唔係話靚過佢好多，但係都至少會同之前個水準係差唔多咯。係，我哋都即係以呢個為目標啦。係啦，所以就係小畫家會用多少少時間去執靚佢，咁都係啦。有咩消息我話俾大家聽啦。係啦，咁如果大家咧係即係已經預買咗嘅話咧，咁需要啲耐性啦。咁可能大概1個月到啦。係啦，放心啦，小畫家唔會走數嘅，同埋都因為大家入咗數，有銀行都有根有據噶嘛，所以你入咗數，你亦都 check 到㗎，你銀行會知道你入咗數，咁你可以 check 到，咁所以小畫家都唔會走數嘅，大家放心。係，唔使緊張啊。不過咧話講開走數咧，唔係走數，而係下個禮拜我哋真係會走喎。係啊，不過今次就係出走下去休息下。而我哋今次去嘅地方係大阪好嘢，去日本又係香港人最中意去嘅地方。好貴，但係照去其實大阪你有冇去過呢？
我好似真係冇去過。我好細個嗰陣去過。哦。我好細個就係跟阿爸阿媽旅行團嗰啲啦，去東京同埋大阪咯，係啊。哦。但係記憶其實都唔算話好多㗎啦，我淨係記得心齋橋啊，同埋之前有嗰個係咪鳥居啊？哦。係咪叫鳥居？清水寺。係啦嗰度啦，即係有嗰個京都啦，有嗰個戀愛運嗰個石係咪啊？哦，係啊，成日睇日劇都見過。係啦，成日都有㗎，睇漫畫都有㗎，成日都有嗰個場景㗎，咁就有嗰個3條水跌落嚟，跟住你斟嚟飲嗰個咧。你話係咪3條水每一個係代表唔同嘢啊？好似係代表唔知係美貌，跟住係唔知事業定乜嘢嘅，我已經唔記得咗，太細個啦。唔緊要，我哋會有最新 update 俾大家。但係我想講咧，細個咧係咧佢會俾一個好似粥嘅兜俾你接住嚟飲，然後咧嗰個粥嘅兜你飲完咧擺翻落去嗰個位咧有紫外光。紫外光係殺菌嘅。我細個咧，我嗰個年代咧，可能係我係小學年代去咧，我已經覺得好先進。係啦，你而家咁講咁多年前嘅事情，應該咁講都真係先進嘅。要話時話，我想講題外話咧，我細個嗰次去咧，去過一次日本咧，細個嗰陣咧係參加過日本嘅一個花之博覽，啱啱撞正嘅，佢係一個花嘅展覽咧。哇！我覺得真係好犀利，係勁過奧運。係一個花嘅奧運咯，哇！好犀利，都已經唔記得，令到我好難忘，係咪？小學咯，你嘅小學嘅時候，係啊，就係咁樣咯，係啊。咁大阪我哋就通常，我哋今次就諗住去5日4夜嘅，咁主力都係食啦，咁食啦，行街啦，同埋食咯。係啦，咁有啲乜嘢好去處，大家都可以留下言俾我哋啦。本來咧，我哋有諗住咧去埋嗰個惠鹿嗰個地方嘅奈良，但係咧阿六寶咧就上網睇完，大家即係睇咗嗰啲片係惠鹿之後，佢就勁驚啦，因為其實咧阿六寶係好驚動物嘅。我好驚除人類以外曉喐嘅嘢嘅。咁所以咧，佢見到咧嗰啲人咧係一紮鹿衝埋去咧，佢好驚，所以佢咧就話暫時都係唔好去啦，等到遲啲有機會先再去啦咁樣。耶！咁啊，同埋我哋咧買咗旅遊書之後咧，發現原來好多行程我哋都可以去嘅。因為小畫家同埋六寶都中意嗰啲家品啊，一啲懷舊嘢啊。咁相比之下，大阪好似比較多呢類嘢多過東京。東京就比較先進啲啊，啲嘢就潮啲啊嗰啲咯。咁大阪就好似多啲呢啲懷舊風嘅嘢，咁就好啱我哋啦。咁所以其實可能我哋行鋪頭啊，行嗰啲商場都可以好多時間。所以既然係咁咧，我哋就可以決定唔去奈良啦，好嘢！咁好多嘢，但係同埋好多嘢要食咯。咁樣因為朋友都介紹我哋去食嗰個蟹啦，咁大家有去過都知道係邊間啦，就係嗰個隻門口有隻蟹喐下喐下嗰間啦，蟹道樂係咪叫做？係啊，已經係開去。係啦，蟹道唔緊要，大家都食嘅蟹道樂。咁朋友都話一食就要都唔緊要嘅，呢啲景點嘅嘢都係至少得一生人要食一次嘅。咁同埋係一食就食2-3個鐘嘅，所以其實呢啲都係時間嚟㗎。係啊，咁即係唔講，大家可能唔知啦。六寶係好中意食蟹嘅。係啦，六寶咧係做好多嘢，唯一一樣嘢最認真同埋最專注咧就係食蟹啦。喂，有冇咁樣先？係啊，通常話咧一個人咧最專注嗰陣時係最美麗啦。而呢個六寶咧好多時最美麗嘅時候就食緊蟹，所以佢食緊蟹嗰陣咧，小畫家都會偷影佢相。你笑我食得論盡啫。係啦，咁樣就呢樣嘢啦。咁同埋小畫家亦都想去睇一啲舊玩具啦。大家都知道，如果有睇開我嘅嘢，都知道小畫家比較中意懷舊童年玩具嘅咁樣咯。係啊，咁希望我哋今次尋寶尋到啲好嘢翻嚟。之前喺沖繩都買到唔少好嘢㗎。係啊。係啊，我都冇得閒 post 出嚟。仲要唔係平，唔係即係唔係唔貴添啊？應該。通常都係去尋寶咧，就係中意佢尋到啲好嘢啦，同埋唔係好貴咯。如果真係淨係想要擁有嘅話，你香港都可以買到，但係就上網都買到。佢買到，但係非常之貴啦。但係你尋寶可以用翻，起碼正價啦，又唔係話好平嘅價錢，而揾到一啲能夠一啲尋寶式嘅嘢，其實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嚟。係啊，咁我哋就預告咗我哋下個禮拜會去大阪啦。咁希望我哋可能
拍啲片翻嚟啦。係啦，所以下個禮拜日咧係唔會有節目，但係咧補償翻呢個冇節目呢樣嘢咧，我哋咧會拍多啲片咧。嘗試拍多啲片啦，係啦。係啦，唔知到時咩情況。拍啲短嘅片啦，因為IG 係可以1分鐘㗎嘛。咁如果我冇時間去剪啲好長嘅片，咁我都拍多啲1分鐘嘅片擺上去咯。好，咁樣，咁我哋如果下禮拜啦，不如我哋講下我哋上個禮拜去咗邊度玩。上個禮拜我哋就去咗其實大家睇我個Instagram 同 Facebook 都睇到片㗎啦。我哋去咗大媽公園嘅。咦，即係海洋公園？唔係，係大媽公園啊！因為以前海洋公園最多係咩啊？海洋生物啊！而家最多係咩啊？大媽。哇！真係好誇張啊！我諗我哋入場，你係感覺到90%嘅人都係即係內地嘅遊客，係咪？大媽嘅人潮係蜂擁過海浪嘅。係，咁其實上個禮拜冇今個禮拜咁熱，係 OK 嘅嗰啲。我哋去嗰日其實係陰陰天嘅，都驚佢落雨嘅，好在就冇落啦。咁反而冇太陽曬咧，反而舒服一啲咯。係啦，咁啊諗住舒服一啲都可以慢慢 hea 行啦。點知條路咧就不停都衝湧住大媽嘅。係，同埋大媽唔知點解咧，我硬係覺得咧佢哋咧好似一嚟到香港咧就要做啲唔係違法啦，但係做啲係要唔係好檢點嘅事情啦，即係例如打尖啦，即係打尖可能佢哋。都係其實都一定入得嘅，但係都要打尖啊，逼入去啊，又或者有時你飲下水飲唔晒都要倒落地啊，即係總係有。同埋咧，譬如你坐低佢都要除下鞋玩下腳趾咁樣嘅。係啊，同埋佢哋行落去Z型㗎啦，冇發現？係啊，完全唔知點解嘅喎。係好奇怪嘅呢個事情。但係都冇辦法啦。我想講話，因為海洋公園都被大媽佔據咗，變成大媽公園啦。咁所以其實而家好明顯，海洋公園都係接受大媽嘅款待多啲啦，即係佢哋款待大媽啦，所以裏邊啲嘢都特別貴咯。係啊，咁啊話説我哋咧就諗住懶有特色啦，因為如果大家有留意咧，佢哋呢一排做緊海綿寶寶噶嘛。係啊。咁我哋就諗緊啊，究竟入去先啦，定係食嘢先咧？諗住試下佢啲海綿寶寶餐啦。係啦，哇！點知原來係勁貴咯。其實唔係話好貴嘅，都係100零200蚊，但係就真係冇特色咯。即係例如佢好似係一個所謂嘅海綿寶寶，但係咖喱飯咯。咁海綿寶寶所謂嘅海綿寶寶，咁又然後就係一個漢堡包。海綿寶寶，但係一杯冇特色嘅嘢飲咯。咁平時如果你真係有特色，好似出邊嗰啲而家咪有好多主題餐廳、卡通嘅主題餐廳，咁佢都要做咗好多嘢噶嘛。咁其實我覺得100零200蚊係 OK 嘅，影下相、下 like 啊，咁都幾得意嘅。但係譬如除咗海綿寶寶之外，亦都會有燒臘飯啦。燒臘飯係過160蚊一個燒臘飯，我真係過唔到自己個關咯。咁其實我哋想食啲鹹嘢咧，因為更加。同埋我想講話一杯汽水係40蚊咯。真係太過多冰汽水40蚊咯，我真係完全接受唔到。我唔係接受唔到個價錢，係其實我接受唔到個價錢，但係我係接受唔到嗰件咁普通、咁冇特色嘅嘢係咁貴咯，我過唔到自己個關咯。即係如果你係整一個你可能我話海洋公園特色餐，咁有啲唔同嘅嘢俾我影下相，我覺得即係下 like 特別啲，可以有留念嘅我自己覺得得意，咁都 OK 嘅。但係佢完全唔係一個叉燒飯160蚊，我真係接受唔到咯。我記得以前真係冇咁貴㗎。以前我哋入去都有食嗰啲熊貓餐㗎。熊貓餐唔係食熊貓肉啊，首先。熊貓餐廳嘅餐都好得意㗎，以前都。係咯。都冇咁貴㗎，而家係同埋佢都冇特別咯，佢餃子跟住然後好貴咁就係咯。貴包。我仍然會記住佢嗰個叉燒飯160蚊。好嬲係咪？真係好離譜，我覺得。好似迪士尼都冇咁貴。迪士尼我哋咪食過嗰啲米奇老鼠餐，亦都係冇老鼠㗎。唔係，即係個 waffle 係米奇老鼠個 waffle。係啦，咁另外佢有啲餐，佢亦都有啲餐係譬如扒啊，有啲麵包啊咁其實都有特色，其實都係100幾蚊啫嘛。我覺得係合理咯，同埋佢特別咯。係啊，同埋環境好似舒服啲啲咁樣。咁係啊，同埋佢真係有嗰個餐廳嘅感覺，同埋有呢個迪士尼嗰種魔幻嘅感覺咯。係咪啊？係啊，咁講翻大媽公園先啦。其實都唔係咁差嘅。唔係，其實好差我覺得。OK 啦，我又覺得因為始終海洋公園對我嚟講都有份感情，始終都係外國冇嘅香港一個公園嚟嘅。係啊，咁我哋特登就即係去坐纜車，就唔坐海洋列車啦，就上山頂啦。咁坐纜車最正就係其實仲係好有以前懷舊嗰個 feel 咯。因為如果你去第二啲地方，例如韓國啊嗰啲地方咧，你登山纜車已經係一個好大一個
好大，可以載好多人啊！紐約都係啦，一載可能載20人左右嘅纜車啦，係啦，一個好大嘅箱咁。但係咧，海洋公園仍然都係喺用嗰個好細個啊，好細個嗰種咧，好似蘋果咁樣，係啦，4個人咁樣嗰啲纜車咁就其實都好懷舊，好得意嘅。同埋嗰個纜車咁多年嚟個樣都一樣㗎啦，佢又冇 upgrade 版，即係唔會好似去昂坪咁樣有 upgrade 版嗰啲纜車咁。其實你咁講咧，令到我都覺得好驚佢會唔會跌落嚟，因為你話佢啲咁舊嘅嘢，不過好似都冇乜特別意外啦。你相比朗屏360，係啊，我想講朗屏360，昂坪360，係昂坪360係啦。係啊，咁同埋即係坐纜車嗰個風景係真係好靚嘅。細個嗰時都驚㗎，今次你驚唔驚？今次其實我一向都麻麻地，即係我唔係話驚唔驚，但係如果咧有啲朋友一齊去咧，有啲朋友係特別曳㗎嘛，佢又會搖啊，又會搖啊，有時候大風，咁我就好驚嘅。但係如果唔係咧，大家坐定定咧，我就 OK 嘅。係，其實都好安全下嘅。唔係，我承認我都有啲驚嘅。點解咧？因為如果譬如同啲朋友去啊咁樣，幾個人咁樣啦，4個人啦，唔好講啦，2個人啊，就算話如果有個人係坐埋咗我嗰邊咧，咁架纜車側埋一邊咧，我都會叫佢坐翻另外一邊嘅。咁我諗如果咁樣講嘅話，我其實可能我都有啲驚嘅。係啊，咁啊，除咗即係坐纜車之外啦，咁其實呢個唔係纜車，呢個係吊車。係咩？我唔知喎。係，呢個叫吊車。好，咁跟住 cable car 啦嚇，anyway。咁之外咧 cable car 咪纜車咯 ，cable 啊嘛。咁 anyway 啦。好 anyway 啦，咁啊當然一定我哋其實重點通常去海洋公園係睇動物嘅，真係。我哋唔係好玩機動嘅，其實。係啦，咁啊唔知係咪人大咗咧，覺得嗰啲離心力都係搞自己嘅。其實我細個都唔玩，唔係好玩嗰啲過山車。係嘛？我次次都覺得玩完個頭好痛啊，因為係咁撞嗰嚿嘢。唔係應該咁講啦，我次次都唔想玩啦，但係我玩完之後我又覺得好刺激啦，好想再玩咯。咁就之後你玩完之後，哇好玩啊，再玩咯！但係未玩之前你又會覺得唉唔玩啦，好似真係嚇親死咁樣，不如 hea 地去睇下動物算啦。同埋夏天玩一樣嘢咧，就係好臭㗎。係咪？點解嘅？因為咧你戴住嗰個即係箍住你條頸嗰個嘢咧，冇人叫你聞㗎嘛，冇人叫你索㗎嘛。唔係特別想索㗎，係因為咧大家流汗啊。我試過一次玩完之後咧，第一個感覺係覺得好臭啊。主要你先知，會唔會因為你矮嘅關係，啱啱嗰個嘢喺你個頭嗰度咧？平時啲人會高起咗㗎嘛。你又好似有啲道理。我真係冇試過聞嗰嚿嘢喎。我唔係特登聞嘅，真係好臭啊！綠寶係嗰啲索下咩味先？冇呢個。不過咧，雖然話唔玩機動咧，但係我哋每次都會玩嗰個轉咯，嗰個千秋嗰個。哦，即係飛天千秋。我已經真係唔知。嗰個嘢係好 retro 嘅。但係我想講今次咧玩咧我哋玩飛天千秋嗰陣咧，因為好多大陸人啦咁講啦，咁變咗我前邊咧係一個大媽啦，都唔係大媽，有個阿嬸物體啦，咁樣所以我成個飛咗上天轉下轉下咧，我成個觀感咧都係望住佢咯。唉，咁都幾醜。而最怪咧，我後邊咧係一個都係阿伯嚟嘅，都係內地嚟嘅阿伯，但係佢咧係着到咧好似咧香港開埠咧嗰啲香港開埠嗰個漁港嗰啲漁夫咧，佢爭在冇嗰個帽咧，嗰個竹帽，佢仍然係着緊嗰啲好似咧你邵氏打交片咧嗰啲阿伯咧會咬住支嗰啲竹嗰啲煙，然後會同你打交，係咧白色咧好似雞翼袖咁嘅，但係咧係一個白色，但係嗰啲紐扣咧係布嚟嘅，跟住一條黑色嘅吊腳褲同埋拖鞋咯。有冇咁卡通啊？你唔記得咩？你冇睇到啊？我睇唔到，佢應該喺我後面啦。睇下我哋後邊㗎。係咯。我覺得好奇怪，佢仲要咧唔識得係點樣坐落去啦，咁我仲要指俾佢睇，你要攬安全帶咯。哇，好驚！但係仲記唔記得呢樣嘢？就我哋排隊嘅時候咧，有個爸爸咧試圖俾我。係啊，好離譜啊！因為咧佢哋咧有嗰個高度嘅限制啦，有個阿爸啦，亦都係內地嚟㗎啦。佢試圖佢同佢嗰個仔仔想過啦，佢過嗰陣時咧夠膽死咧係抱起咗佢咁樣過啦，點知俾人哋捉到啦，咁樣就過唔到啦。咁但係最好笑就係個爸係真心想玩啦，佢咧就話仲有放低咗個仔啦，話仲有喂，咁我自己去玩啦，咁佢就去咗啦。咁全程變咗我哋要望住佢個仔咯。係啊，好搞笑嘅，即係咧你排隊嗰度有個尺咁啊，佢咁識係抱高個仔，諗住可以過到嗰個尺喎。所以真係我覺得真係千奇百趣啦，真係實在。大家而家去大媽公園，除咗睇有趣嘅動物，最有趣嘅都係睇
內地人啊，係啦，係啦。唔係有時真係唔想咁樣區隔嘅，咁但係佢哋啲行為真係過分奇特咯，令到你覺得點解要咁做咧？點解明明都係喺後邊，點解係都要打下你尖啊？咁樣唔知點解咁樣爭嗰少少時間啫都。係啊，咁啊特別你講開呢個即係排隊嘅問題，我就諗起啦，我哋去咗個地方就係初頭完全唔知裡面有動物睇嘅，佢就話係澳洲獵奇。哦，係啊，係啊。係啊，跟住我哋都即係排下隊啦，見佢好似新嘢咁樣啦，又諗住涼下冷氣啦。咁點知入到去咧，我哋都有啲擔心嘅，有一秒以為淨係睇嗰條即係風光片之後就冇嘢睇啦嚇。係啊，以為係嗰個澳洲嗰個旅發局啦，宣傳片，咁後尾入到去都有啲動物睇嘅。係原來咧就係前幾好似都一排㗎啦，就係宣傳佢有樹熊啊嘛。係啊，但係其實我冇去，因為我好似都成年冇去過啦，咁所以今次都幾得意嘅，因為佢今次見到佢多咗個香港街。係，其實香港街都一段時間㗎啦，不過好似再 develop 多咗。我覺得幾靚嘅整得，因為好似嗰啲拉麵橫丁咧，咪日本 feel 多啲嘅懷舊 feel，佢就係香港橫丁咯。咁就覺得幾得意。雖然我唔明點解香港橫丁裏邊有個澳洲嗰個獵奇嗰個嘢啦，咁但係唔緊要啦，咁唔緊要啦，咁但係我都覺得成個過程都幾得意嘅。雖然佢嗰度都有嘢食啦，而嗰啲嘢食亦都係超貴咯。不過小食如果計小食嚟講，我又覺得可以接受嘅。係咯，同埋有西瓜咯，即係嗰啲圓個半嘅西瓜。係西瓜嗰啲好明顯係為咗內地人而咩啦，因為我見到啲內地人係食嗰啲西瓜食得好開心。其實唔知點解內地人食好多生果嘅特別。咁其實係咁健康嘅喎，你咁講。係啊，其實我哋都應該食多啲生果喎，其實。食好多生果。唔係，其實好多國家啲人都食生果啦，我哋去夏威夷人都食好多生果㗎。好啦，係我哋比較怪啫，你咁講。好。你快啲食翻個橙先而家。好啦，咁差唔多啦，係咪今日？今日係咪差唔多？等我諗下先。係啦，你咁突然嘅你。我見時間都唔係啊，其實我想講咧，在之前嗰個我哋玩個揈千秋之前嗰個水我都未講。哦，係啊，我哋拍片係啦，如果濕晒。如果有睇小畫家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都會睇到啦。小畫家同綠寶就去咗玩嗰個，我仍然都唔記得咗咩名啦。有讀者提示咗我啦，但係都唔記得咗，係玩水濕啦叫做。係啦，咁佢會轉嘅。咁 suppose 一架都應該6-7個人坐㗎。係啊。但係我哋咁好彩咧，又冇人排隊，咁我哋所以先去玩啦嚇。就2個人，係我哋好唔中意排隊玩嗰啲機動嘢啦。但係因為佢唔使啦，佢唔使排隊啦，咁樣就新啦，見佢個樣應該都 OK 啦。咁就去咗玩啦。咁點知原來係好濕㗎啦！大家其實睇片都睇咗㗎啦。係啊，咁我喺片裏面係講錯咗嘅，我就話明明啊工作人員指示話大概3至5成濕啦，咁點知我係7成都濕晒嘅。但係點解我想講呢樣嘢咧？就係因為我哋玩完呢樣嘢濕晒之後咧，我哋先去玩嗰個千秋揈，所以就揈乾咗啦，即刻揈乾晒，咁就冇事啦。冇錯。係啦，就喺呢個時候我就硬咳啦，大家拜拜。拜。拜拜。